大家好，我係 Billy。嚟緊我就會講一講點樣可以用 Grab Interaction 令到佢會做一啲效果嘅，就唔係話就咁揸住喐咁簡單，會令到佢做啲效果嘅。我哋今次咧會利用呢一個 torch， 即係呢個火把去做一啲效果啦。當我哋揸住佢或者掂到佢咧，我想令到佢發聲，發啲唔同嘅聲嘅。咁我之前咧揾啲電腦咧錄咗啲聲啦，譬如呢個係啦，會叫佢做唔同嘅 action， 佢就會播唔同嘅聲嘅。一陣間你就知點解我要播呢啲聲啦。係啦，飛上佢隻手掂到嗰個物件嘅唔同狀態，佢就會講呢啲説話出嚟。咁我哋咧首先就要響 torch 一個火把下邊咧揾到一個叫 ISDK Hand Grab Interaction。如果你記得就會講到話要點樣將一啲 interaction 加入啲物件嘅，就係撳實呢一個物件啦，跟住 right click， 跟住 interaction SDK 啦，跟住揀 add grab interaction 嘅。咁我哋一撳呢個咧，佢就會喺呢一度加咗呢一個叫 ISDK Hand Grab Interaction 嘅物件啦。咁我哋咧就首先撳佢啦。我哋因為要令到佢出聲咧，所以我哋要將一個叫 audio source 嘅 component 加落去啦。咁我哋依家就 add component audio source。audio source 咧就會令到佢出聲嘅，即係加個喇叭俾佢咁解，令到佢出聲嘅。然後 play on awake 咧，我哋要熄咗佢，因為我哋唔想佢一開波就出聲，要撳掣先出聲。好啦，我哋有 audio source， 跟住就可以做嘢噶。跟住咧，我哋第二個 component 要加落同一個 object 咧，我哋就會加一個 component 叫做 interactable unity event wrapper， 就係呢一個啦。interactable unity event wrapper 加咗呢嚿嘢咧，我哋就可以令到佢嗰件物件俾人揸住或者掂到，會做唔同嘅動作嘅，或者出唔同嘅聲嘅。第一樣嘢咧，我就會話俾你聽，你究竟呢個 script 係 monitor 邊一個物件嗰個 interaction。咁我哋咧就係 monitor 呢一個物件啊嘛 ，hand grab interaction， 所以就將佢 drag 過嚟，擺落呢一個 box 嗰度放手。咁佢咧因為有多過一個咧 component 咧，佢就叫你揀啦。咁我哋揀下邊有一個 grab interactable， 即係話咧佢會 monitor 嗰個 grab interactable 裏邊嘅狀態，睇下佢係隻手掂到啦，定係已經捉住咗個物件嘅。咁如果佢係掂到咧，我就叫 when hover； 如果佢係捉住咗個物件咧，就叫 when select。如果佢嘅由捉住咗變成放咗手咧，我哋叫 unselect。咁如果佢由掂到去到離開咗咧，就叫 unhover。咁有4個狀態嘅。首先隻手由遠至近啦，當佢手移動接近嗰件物件咧，我就叫 hover。當佢離開嗰件物件咧，就叫 unhover。當佢揸實咗咧，就叫 select。當佢鬆咗手就叫 unselect。咁有4個狀態。咁然後每個狀態咧，你可以叫佢做一樣嘢喎，有一個 list 喎。你唔單止可以做一樣嘢嘅，你可以叫佢做幾樣嘢嘅。每加一樣咧，佢又整一個 empty 嘅 box 出嚟，俾你加啲 action 嘅。咁你可以做無窮咁多樣嘢嘅。如果你唔要咧，就減翻佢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做一樣嘢啫。所以我每一個狀態我都加一個 box 落去啦。嗱，咁每個 box 佢做嘢咧係 base on啲咩咧？就係話你要揀一個 object， 然後嗰個 object 上邊可以做嘅嘢咧，你就可以 call 佢出嚟做。咁我哋依家個 object 咧就係呢個 object 啦 ，ISDN Hand Grab Interaction 啦。然後我哋就會叫佢 play 一個 MP3 檔案，就下邊嗰幾個是第一個嘅。所以我哋首先將個 object drag 入去呢個 box 嗰度先，因為我哋4個動作都係要喺呢個 object 嗰度選擇，所以我哋一次過 drag 晒同一個 object 去呢4個 box。然後我哋就揀佢個 action 啦。咁依家佢係 no function， 即係冇嘢做。咁我哋撳一撳佢，就可以睇到有邊種 action 啦。咁即係話嗰個物件裏邊你擺咗啲咩嘢落去，佢就可以做嗰啲 action 啦。我哋正話係擺咗個 audio source 嘅，咁我哋就可以撳下個 audio source， 佢就會睇到有咁多 action 可以做嘅。我哋就會揀一個 action 叫做 play one shot audio clip， 即係話佢會播一個 MP3 檔案。咁啊撳咗 play one shot。咁我哋4個都撳晒呢個先，一陣間我哋再揀佢播邊一段聲效嘅。4個我哋都揀晒 audio source。
play one shot。好啦，跟住我哋咧每個狀態我哋會播一個聲效，個聲效個名咧同個狀態一樣嘅，即係 when hoover 咧我就會 play hoover 嗰個 MP3 檔案，咁你將 hoover drag 入去呢度，佢就會 play 呢個 MP3 檔案啦。when unhoover 咧我哋就會 drag 個 unhoover 嗰把聲落去。when select 我哋就會 drag select 嗰把聲落去。when unselect 我哋就 drag unselect 把聲。咁大家重溫一下啦。首先我哋喺個 RSDK hand grab interaction 呢度，呢一個物件度我哋就加咗嗰個 audio source 啦，呢一個啦，然後我哋就熄咗個 play on awake 啦，等佢唔好遊戲一開始佢就響啦。跟住咧我哋就加咗一個 component 叫 interactable unity event wrapper， 即係話令到佢根據唔同嘅接觸狀態去做一啲 action 嘅，然後啲 action 咧你可以撳個加號加落去嘅，下邊嗰啲我哋冇撳加號咧佢就唔會做嘢啦。咁我哋撳咗加號咧，我哋就話要個 action 係喺邊一個 object 嗰度嘅 action， 咁我哋因為都係喺同一個 object RSDK hand grab interaction， 所以我哋就 drag 落去呢度啦。仲有一樣嘢咧，我哋就話要佢 monitor 邊一個 object 上邊嘅 interaction， 我哋 monitor 翻自己，所以就將個RSDK hand grab interaction drag 埋落去呢度，跟住咧我哋就叫佢做某啲 action 啦，就 base 上我哋呢個 object。咁個 action 咧就係 audio source 裏邊嘅 play one shot， 咁我哋有 audio source， 跟住就 play one shot 啦。然後我哋咧就揀我哋個 audio clip， 即係我哋嘅 MP3 檔案，就 base 上唔同嘅 action， 唔同嘅狀態就播唔同嘅 MP3 檔案啦。咁我哋就話 when hoover， 即係當佢接近嘅時候，我就會叫個電腦讀 hoover。之前我已經用電腦 AI 讀咗啲唔同嘅英文字出嚟，一陣間播嘅時候你就會聽到㗎啦。好，咁我哋已經準備就緒啦，依家可以去嗰個頭戴式裝置個畫面嗰度試俾大家睇啦。嗱，我依家咧隻手離開先，跟住我將隻手慢慢靠近。Hover， 第一把聲出咧就係 hover 啦，因為我哋隻手靠近咗嗰個物件啦，將佢前邊一啲短嘅距離，或者隻人掂到嗰個物件啦就嚟，然後咧我就再深入往前一啲，佢都唔會變嘅。但係當我哋離開個物件咧，佢就 unhover 啦，翻返入去咧 ，hover， 佢就 hover 啦。好啦，然後我哋就撳個中指去捉住佢 ，select， 佢就會變咗做 select 啦，因為捉實咗啦，咁叫 select。當我放手咧 ，unselect， 佢就 unselect，因為已經冇捉實。然後當我離開隻手咧，佢應該播個 unhover 嘅 ，unhover， 係嘛？呢個就係個過程啦。首先隻手靠近就會播 hover，hover， 然後捉住佢 select， 就會 select， 然後放手 unselect， 就 unselect， 跟住一離開 unhover， 就係 unhover。嗱，我依家咧就好簡單咁用播聲嚟到去寫呢個 program 啦。但係如果你可以 base on 呢一個咁嘅 function 咧，可以愛嚟令到佢有啲 action， 可以係射箭啦、撳掣啦、掉嘢啦、射槍啦，乜都得嘅，就睇下你嘅想像力有幾快啦。所以 Unity 咧不外乎都係 hover， 撳掣、unhover， 摸佢、揸佢、掉佢，同埋最後一個就係叫 trigger 啦。下一集我哋會講下 trigger 嘅。咁 trigger 咧就係利用你個身體啦，因為嗰個 virtual player 自己個身體有 collider， 利用佢嚟到撞啲嘢，又會產生唔同效果嘅。咁我哋下一集見啦。如果你歡喜我呢一類嘅教學視頻，請你支持我嘅頻道，請你訂閱、按讚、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埋撳下個鐘，下次出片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到你啦。多謝你收睇，我係 Billy，拜拜。